各位觀眾好，歡迎收看本期視頻。陳庭威嘅人生曾有過無限風光。1961年，佢出生於香港，早年就讀於香港民生書院。23歲嘅佢考入咗無綫電視藝員訓練班，與郭富城、曾華倩、邵美琪等人成為同窗。嗰時嘅佢身高1米81，方面濃眉，高鼻梁，身姿挺拔，被譽為香港第一美男子，係無數美女影迷心中嘅夢想情人。但係喺人才濟濟嘅 TVB， 佢並未立刻嶄露頭角。起初只能跑跑龍套，飾演一啲無關緊要嘅小角色，星途暗淡無光。嗰段日子，佢一邊喺片場默默打磨演技，一邊喺生活中摸索前行。邊個都冇諗到呢個看似唔起眼嘅年輕人，日後會成為亞視嘅當家小生。1991年，陳庭威望準機會跳槽至亞洲電視，呢一步成為佢事業嘅轉折點。憑借紮實嘅演技同出眾嘅外形，佢接連主演咗多部經典劇集，迅速走紅。尤其係《勝者為王》中硬朗深情嘅石志康，更係讓佢圈粉無數，成為亞視嘅收視保證，風頭一時無兩。佢同已故女藝人沈殿霞交情深厚，肥姐十分欣賞佢嘅謙遜與才華，主動認佢做契仔，喺圈入邊多方提攜佢。再加上佢同亞視主席林百欣同屬潮汕籍老鄉，關係密切，佢亞視嘅地位越發穩固，資源源源不斷。喺嗰啲年入邊，佢行到邊度都備受追捧，人生迎嚟咗最耀眼嘅時刻。但同事業上嘅順風順水相比，佢嘅感情路卻布滿咗荊棘與坎坷，每一段戀情都以遺憾收場，最終令到佢封心所愛，終身未娶。陳庭威嘅第一段公開戀情始於1984年，嗰時佢仲喺模特圈打拼，與同為 model 出身嘅陳雅倫相戀，兩人青春年少，郎才女貌。呢段感情維持咗4年之久，一度被外界睇好，但呢段看似美好嘅戀情終究未能抵過現實嘅考驗。1988年10月，兩人協議分手，傳聞分手嘅主要原因係女方出軌經紀人。呢段初戀嘅破碎，俾年輕嘅陳庭威帶嚟咗唔少嘅打擊。後來佢又同曾華倩因合作劇集，嗰時曾華倩啱啱結束同梁朝偉長達6年嘅戀情，情緒低落，而陳庭威亦都啱啱經歷同陳雅倫嘅分手，心情鬱悶。同病相憐嘅兩人喺朝夕相處嘅拍戲過程中，逐漸互生好感。起初曾華倩因陳庭威早年被媒體渲染人狼威嘅綽號，覺得佢輕浮，對佢印象不佳。但相處耐咗，佢先發現呢個男人骨子裏嘅體貼與可靠。而陳庭威亦被曾華倩嘅溫柔善解與貌若天仙所吸引。當年年底，兩人正式確立戀愛關係。呢段戀情公開後，立刻成為娛樂圈嘅焦點。陳庭威與曾華倩被譽為金童玉女，羨煞旁人。為咗陪伴陳庭威，1990年喺 TVB 發展順利嘅曾華倩毅然跟隨佢跳槽至亞視，戲裏戲外都係情侶，感情越發深厚。陳庭威對呢段感情極為珍視，唔單止帶曾華倩拜見契媽沈殿霞，曾華倩仲以準新抱嘅身份向沈殿霞敬茶。佢更係公開承諾此生非曾華倩不娶。所有人都以為呢對璧人終將走入婚姻嘅殿堂，但係命運卻開咗一個殘酷嘅玩笑。1993年，28歲嘅曾華倩渴望穩定嘅婚姻生活，多次向陳庭威提及結婚事宜。但此時嘅陳庭威正處於事業上升期，滿心都係打拼事業，對婚姻充滿咗抗拒。佢覺得婚姻會帶嚟家庭負擔，束縛自己嘅自由，容易令人變老，始終唔願答應曾華倩嘅結婚請求。再加上佢骨子裏嘅大男人主義，唔懂得遷就與體貼，兩人之間嘅矛盾越嚟越深。同年6月，曾華倩單方面宣布分手，並表示唔再同圈內人戀愛。呢段感情嘅破碎，令到陳庭威傷心欲絕。佢曾試圖挽回，公開否認分手嘅消息，但係心已遠嘅曾華倩終究冇回頭。後來曾華倩嫁咗俾富商林兆基，生咗個仔，即使後來離婚，亦有個仔相伴左右。而陳庭威卻始終未能走出呢段情傷。佢喺失戀嘅悲痛中，一度想要放棄演藝事業，好在有母親嘅勸慰，佢先重新振作起身。
只係呢段刻骨銘心嘅愛戀，徹底改變咗佢嘅婚姻觀。佢從此封心所愛，再都冇公開過新嘅戀情。即使身邊不乏追求者，佢亦始終不為所動。哪怕多年後被問及為何不婚，佢亦只係輕描淡寫咁講無心經營感情，但眼底嘅遺憾卻藏不住。情路坎坷嘅陳庭威本來想將更多嘅精力擺喺家人身上，但命運嘅打擊卻接踵而至。佢自幼家境普通，父母操勞一生，佢最大嘅心願就係等父母過上好日子。走紅後，佢努力拍戲揾錢，淨係想為父母換一套寬敞明亮嘅屋。1996年，佢終於如願以償，幫父母買咗一套新樓。父母滿心歡喜咁商量住如何佈置，盼住能夠早日入住。但邊個都冇諗到，新房啱啱裝修好，父親就突發心血管疾病，猝然離世。子欲養而親不待，呢個係陳庭威一生最大嘅遺憾。佢拼命打拼，就係想等父親安享晚年，但父親卻連一日嘅新樓都冇住上，就永遠離開咗佢。嗰段時間，佢陷入咗巨大嘅悲痛與自責中，整日消沉，甚至產生咗放棄演戲、四處流浪嘅念頭。佢望住母親一夜白頭，望住空蕩蕩嘅新樓，先明白自己肩上嘅責任。父親走咗，母親仲需要佢照顧。喺母親嘅苦苦勸說下，佢先慢慢走出陰霾，重新返到片場。只係父親嘅離世喺佢心中留低咗一道永遠無法愈合嘅傷疤。父親嘅突然離世，不僅令陳庭威承受住喪父之痛，更令到佢對衰老與責任產生咗深深嘅恐懼。佢見住身邊好多已婚嘅朋友，為咗家庭嘅操勞，早早就生出咗白髮，身體亦都日漸衰敗，就更加堅定咗不婚嘅念頭。佢覺得婚姻會帶嚟養家活口嘅壓力，會讓人加速老化，而單身先可以令佢保持自由嘅狀態，留住年輕嘅模樣。從嗰次之後，佢就將母親視為生命中最重要嘅人，悉心贍養，陪伴左右。但係母親嘅陪伴終究無法填補佢內心深處嘅孤獨。隨住亞視後來經營不善，逐漸走下坡路，陳庭威嘅事業亦都受到唔細嘅影響。2000年前後，佢跟隨大批港星嘅腳步轉戰內地市場，雖然冇重現當年嘅輝煌，但亦都算係站穩咗腳。後來佢乾脆退出娛樂圈，轉型商界，開咗傳媒公司，業務拓展到馬來西亞，仲入股咗網紅茶飲品牌，承接高端商演。憑借多年嘅積累，揾咗唔少身家，名下有多套房產，每月收租就有近8萬蚊，年分紅更係高達7位數。按說咁樣嘅身家足以令佢安享晚年，但物質上嘅富足終究換唔返嚟精神上嘅慰藉。咁多年嚟，佢選擇定居廣州，一嚟係因為祖籍潮陽，廣州離老家近，文化上有親切感，方便返老家探望母親；二來係因為廣州嘅生活節奏比香港慢，遠離娛樂圈嘅喧囂，可以令到佢過上低調自在嘅生活。佢住嘅豪宅位於廣州珠江新城核心區域，環境優越，配套齊全，但係偌大嘅屋入邊，卻只有佢一個人居住。每日清晨，佢會早起舉鐵、打太極，保持身材；午後就會坐喺屋企讀書、飲茶、打發時間。周末偶爾返潮陽探望母親，或者係同老友小聚片刻，其餘嘅時間都係一個人度過。64歲嘅陳庭威依舊保持住靚仔有型嘅樣，頭髮烏黑，身材挺拔，甚至仲有8塊腹肌，睇起身比同齡人年輕唔少。佢嚴格控制飲食，唔食煙，唔酗酒，作息規律，保養有道。但呢份精緻嘅背後係難以言說嘅孤苦。有媒體影到佢喺街頭獨行嘅身影，身姿挺拔，卻透住一股落寞。參加老友聚會時，佢總係安靜咁坐喺角落，望住人哋談笑風生，自己卻好少言語。佢習慣一個人食飯，一個人睇戲，一個人面對生活中嘅所有風雨，看似瀟灑自在，實質孤苦無依。有人話佢係快樂嘅單身漢，但只有佢自己知道，單身嘅自由背後係無人陪伴嘅寂寥。佢呢一生輝煌過，亦落魄過，愛過，亦痛過，失去過至親，亦錯失過至愛。佢曾經係熒幕上光芒萬丈嘅巨星，塑造咗無數經典角色，
成為一代人嘅青春記憶。但係晚年嘅佢，卻只係剩返孤影相伴，冇咗妻兒嘅陪伴，冇咗子女嘅孝順，甚至連一個可以朝夕相處嘅親人都冇。母親年事已高，終究唔可以陪佢走到最後，而佢早已習慣咗獨來獨往，將自己包裹喺孤獨嘅殼入邊。偶爾佢會翻睇年輕時嘅舊劇照，諗起當年喺片場嘅意氣風發，諗起同曾華倩嘅嗰段刻骨銘心嘅愛戀，諗起父親離世時嘅遺憾與自責。嗰啲過往嘅片段好似電影一樣喺腦海中回放，有歡笑，有淚水，有輝煌，有遺憾。如今嘅佢早已睇淡咗名利場嘅喧囂，亦唔再執着於過往嘅恩怨情仇，只係嗰份深入骨髓嘅孤獨，卻始終揮之不去。好啦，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鍾意本期視頻，歡迎點讚訂閱，我哋再見。